你哋而家睇到我身後邊呢一個咧，就係呢一度嘅交通工具嘅其中一種。咁佢哋咧就要用呢一個勾喺我後面呢一條鐵嘅，好似一條好粗嘅繩咁樣咧，咁就叫做滑索嘅。要喺呢一邊山過去對面嗰個山，就係要掛呢個勾，跟住之後滑過去嗰邊。其實你可以想象咧，都幾恐怖嘅，尤其是我哋未試過嘅人。之前我哋就去過納物村，了解過當地嘅生活有幾咁艱苦。今日我哋就嚟到一個受 UNICEF 資助嘅老蔣鎮下寨村，睇下 UNICEF 嘅項目點樣可以改善婦女同埋兒童嘅生活。而我哋而家探訪嘅呢，就係參加咗 UNICEF 貧困地區兒童規劃與發展項目嘅婦女大組長潘靜芝。組長個外形好似一個體育運動好勁，係啊，運動健將，似係玩跨欄嗰啲選手。已經去到大組長嘅屋企啦。大組長，雖然我哋見到大組長個屋企好靚咁樣，都係因為佢哋受咗呢一個計劃，而令到佢可以有一個好好嘅屋企啦，同埋有得耕種嘅。大家都在逗你那個，小心啊，那個地方。那一頭好像小豬賣出去多少錢啊？係16塊，16塊一斤，16塊一斤。另外咧，佢哋亦都有釀一啲酒，咁呢啲酒咧最主要就係用粟米啦。咁我見到佢成間房裏面有好多啲乾咗嘅粟米啦，咁佢就會攞嚟釀喎。咁釀完咗之後咧，佢就擺落個桶嗰度，到最後咁啲桶咧，每一桶可以點樣賣咧？拎去城裏面賣喎。一桶大概咧就係20公斤嘅。大姐，你通常都是用這一個煮飯，但是這個什麼時候用了這個？這個是用烤酒用的，我哋這個是用烤酒用的，烤酒用嘅我哋。頭先咧，我哋喺上高咧睇到嗰啲咧，我哋刨嗰啲粟米啦，咁刨完個粟米咧，用我哋咧釀酒啦，當然係。但係原來個粟米芯咧，佢都依然有用途嘅喎，可以我嚟做柴火喎，咁可以用埋呢個資源咯。我們3年了，這個3年了。家的經濟那個收入，他們家經濟來源是這個，呢個好重要咧，經濟來源啊，成家都係靠呢個。這樣子又回到豬寶寶了，他的那個豬寶寶賣掉已經有20多天了，這下又回到豬寶寶了。14個，賣了14頭這個。你最初玩嚟驚會傷你隻腳啊？驚咩啊？會嘅。唔會啦，我俾嘢佢食仲得我，唔使擔心喎。你將啲飼料過熱倒落去點樣？咁使唔使我示範一次倒錯咗？不是要看你這個臉，所以就他就讓我盤勞動啊，所以我就是勞動，我什麼也沒有做過，我就勞動。你眼見到呢一片地咧，都係佢嘅，都係我哋嘅大當家嘅。咁但係咧，雖然見到咁大嘅地啦，但係你可以睇到地下一啲土壤咧，而家好乾嘅。咁佢就等緊，好希望可以快啲落雨。落雨嘅話咧，咁佢種植嗰啲植物先至可以長成。咩嚟？透過 UNICEF LPAC 嘅幫助咧，呢度好多婦女而家都識得種一啲可以令佢哋賺多啲錢嘅植物，好似我身後面呢一棵核桃啦。這棵核桃你種了多久啊6年了。6年了，那收成怎麼樣？去年掛果子有2個，今年是可能結咗100多個了。可以賣多少錢啊？這個是也不好的說，這個市場價，去年的價錢是好像是7塊錢1公斤。7塊錢1公斤，那玉米呢？1公斤多少錢可以賣？9毛錢啊，所以玉米是9毛錢1斤，然後核桃是多少錢1斤？7塊。7塊錢，所以可以賺多很多，對不對？這個就是說，所以現在我們的政府就是叫我們大力的種植這個核桃了，哎，所以我們就種了大批了。我這個種了6年了，今年明年收成就挺好啦。點啊？你頭先做過啲乜嘢嘢啊？頭先我哋搬運係啦，幫手開飯。哦，佢食咗飯未啊？食咗飯啊！食咗啲乜嘢啊？豬紅豬血嘅豬，用豬血煮嘅豬。佢自己㗎隻豬？我唔知喎。唔係啊，佢話佢啲豬佢係賣㗎，咁佢呢度做跟住自己買翻豬肉㗎。係啊係啊。咁佢呢度做啲咩種啲乜嘢嘢，或者有冇話養雞啊，或者啲豬？
養隻牛，咁佢有塊田添嘅，不過遠啲揾人幫佢做，佢自己唔使耕種。咁佢平時做啲乜嘢嘢？平時都會落田，但係如果有事咧就會揾人幫手。所以今日咁佢就揾咗人幫手，係啦。咁就呢啲上我哋一齊先，要上樓梯㗎。睇豬啊嘛，餵豬喺上邊餵嘅。乜嘢？乜嘢？係啊，3隻豬母豬嚟嘅，都係呢個家庭養嘅係。咁就1年咧就會生2次豬仔，每一次就10零隻。呢個就係我哋食剩嘅嘢，晏晝食剩嘅嘢。呢個就係頭先我哋講嘅豬血嘅豬肉，嗱，土產嚟㗎，佢哋好中意食嘅呢個。哇！你哋一齊同佢哋食嘢，做過啲乜嘢啊？今日做個訪問啦，訪問佢哋啲生活啦、家裏啦、種田啦，睇下佢哋女啊，睇下你即係住嘅地方係點樣。佢呢個豬肉咧就幾好食嘅喎，咁啊用即同我哋即係平時煮嘢唔同，用啲豬血咧咁一齊煮，咁啊比較特別啲係佢哋嘅一種特別嘅特色嘅嘢食啦。黃豆加菜葉。呢個又好味，好食。黃豆加菜葉，就好似豆腐嘅。咁陣間食完飯去邊啊？我諗住叫佢帶我哋去嗰個田嗰度做一啲作物。我而家咧就係喺我哋叫佢做演姐嘅屋企啦。咁你會見到喎，呢一邊咧就係 Alpin 之前。即係佢受呢個項目幫助之前咧嘅屋企係咁樣嘅，咁即係見到一啲好殘舊嘅木啦。咁但係佢接受咗幫助之後咧，佢而家嘅屋企就係咁樣啦。另外亦都多咗呢一度地方啦。我哋之前去咗好多地方咧，見到樓上都係我哋釀酒嘅。咁同埋我哋覺得最難得就係佢洗手間係一個獨立嘅洗手間有門㗎。其實可能對於香港人嚟講係好簡單，但係喺鄉間嚟講咧，有一個有門嘅廁所其實好難得，我哋係好少可見到。
今次嚟到雲南短短幾日咧，見到有幾樣嘢咧，就係感受好深嘅。首先第一咧，就見到呢個 LPAT 係幾成功。雖然付出嘅錢唔係好多，但的而且確咧係幫到佢哋自力更生，改善佢哋嘅生活。見到啲婦女咧得到一個 UNICEF 嘅幫助啦，咁佢哋可以自己有嘅生活可以自給自足啦，唔需要靠其他人啦，同埋生活過得好啲啦。啲小朋友玩啦，我覺得我哋玩啲好簡單，打下波、唱下歌、跳下舞、玩下嗰啲香港細路仔可能覺得係比較簡單嘅遊戲，不過對佢哋嚟講就係一個好有新鮮感嘅係，咁能夠同佢一齊分享咧係用字係好難講，係要自己真係去經歷先經歷得到，帶嚟留翻好多回憶，美好嘅回憶俾我。我去訪問一個女人啦，咁佢同我講話佢以前咧係冇說話嘅權利㗎，即係屋企咧係比較低層次少少，唔能夠講。但係有小額房貸之後咧，咁佢揾到啲錢翻嚟啦，將屋企嘅屋咧又改建咗啦，有錢供女女讀書啦。咁喺佢眼神裡面流露出嗰份自信咧，我係好為佢高興嘅，令我覺得係有種子子妹妹站起來嘅感覺。個爸爸咧就有病啦，但係我又覺得好無奈咧，就係個男仔只係19歲，即佢係要照顧佢，但我又覺得佢19歲點解喺嗰個鄉村地方係咁貧瘠嘅地方，喺度好似我哋香港人又覺得佢做咩要屈住喺度啊？佢點解唔出去一啲遠啲嘅地方謀生啊，令到屋企好啲啊？咁佢每次同佢講，佢都係話唔捨得個爸爸。咁我哋用我第二個角度去睇咧，就話可能佢啲人對長輩啊、對家庭嗰個重視緊要過佢出去謀生咁啦。咁我哋自己喺香港一個咁舒適、咁好嘅環境裏邊，即係長大咧係好容易。但係喺呢度嚟講，全部都係佢哋自己，一定要靠佢哋自己去積極面對。咁我哋 UNICEF 嗰啲貸款咧，真係可以幫到佢哋啦。少少嘅錢，佢哋絕對係能夠改善咗佢哋嘅生活。咁樣上到去一間小學，係林物村，咁咧就上到去睇到一班小朋友，即係學生仔、學生女，咁咧就睇到佢哋嘅班房係好簡單、好簡陋，一室就2用2班，令我覺得好開心。估唔到咁貧困啊，咁簡陋嘅地方啊，都完全唔會唔開心咁咯。我今次嘅行程，我會將我所見所聞嘅嘢帶翻去香港，教育嗰個下一代嘅人，小朋友應該要珍惜自己嘅生活，有能力嘅時候要幫助下呢啲山區嘅小朋友。咁令我感受最深嘅咧，就係琴日下晝咧，我見到啲婦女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冇讀過書嗰啲女人咧，就叫無知婦孺啊嘛。咁但係佢哋咧，可能知道有呢個基金幫佢哋咧，佢哋會去用幾日嘅時間去學寫字，然後咧去點樣諗運用嗰筆錢，借咗啲錢去買豬做生意。咁我覺得即係對佢哋好有幫助咯。因為如果個家庭好handle得好，啲細路仔就唔使咁慘。但係其實對我嚟講個經歷都幾特別咯。咁同埋見到咁多唔同嘅女人啦，或者啲村婦啦，佢哋真係好有自信咁樣行出嚟做咁多嘢啦。咁所以其實會覺得自己喺香港即係有一個角色，即係可能身為人哋個女，或者身為家姐。咁但係其實原來都可以發揮好多力量㗎咯。咁我會好好咁向佢哋學習下，希望都可以即係做嘢有自信啲，同埋覺得係即係要努力啲咁嘅樣咯。城市人可以有多啲機會嚟探訪呢啲，尤其是如果可以帶埋小朋友嚟咧，就非常之好嘅。咁今次又睇到佢哋呢次 UNICEF 一個 LPAT 呢個計劃係比較幾實際實質，提高佢哋啲農村嘅知識，同埋真係幫到佢哋嘅話係。見到佢哋嘅生活可以受到咁大嘅改善咧，都幾好嘅嚇。今次覺得好開心，因為以前嚟做探訪嘅時候咧，
通常咧我自己一個啦，或者係同其他大使一齊嚟嘅。但係呢次好特別，係同一啲可能係第一次嚟做探訪嘅人，佢哋都係UNICEF 嘅捐款者啦。咁大家係唔同背景、唔同年齡嚟到呢一個地方，都有共同一個目標。我哋最開心嘅一點就係當我哋見到一啲村民因為得到大家嘅支持，佢哋都揸住呢一點嘅支持咧嚟到好努力。好堅強，幾咁困難都好咧，佢哋都諗辦法去為佢哋自己嘅生活作一個改善嘅。咁因為呢一點，我哋見到佢哋嘅毅力，所以覺得好希望我哋所有人都可以俾佢呢一份支持，同埋俾佢一個希望。